Hello，大家好啦，咁今日就想拍翻個 haul video 啦。咁我首先咧就去咗我哋去咗西九呢邊嘅。咁首先就係 DIY shop 嗰度咧就買咗呢啲咁嘅擠嗰啲 squishy 呢啲咁嘅嘢啦。呢啲就唔係普通嗰啲白膠醬加水彩嗰啲，呢個特別少少嘅。咁諗住擠完啲 squishy 或者就係出個教大家點樣去整嘅。咁之後就喺嗰個叫咩？忽然間唔記得咗添。嗰個DIY shop 嗰度就買咗個 squishy 嘅，咁就係呢個 album 嘅，係啦，咁就呢個啦，係啦，都好黏嘅呢個，隻色幾靚，係啦，隻色幾靚，可以咁樣 squeeze 出嚟，係啦，勁靚咯隻色。咁之後就買咗一個嘅迪士尼嘅 Screen Toys 啊，咁就係呢一個，係啦。咁我開咗先，呀好難開，佢黐晒嗰啲膠紙係好討厭。咁就係，攞走嗰啲，仲有呢一個啊，呢啲 screen 台，就 screen 咗個面，唔知係應該係米奇嘅，因為我冇睇啲卡通片，咁得意啊，係啦。有少少出力嘅感覺，跟住就去嗰個乜鬼 DIY shop 嗰度買咗個 pen 棍，就係呢個好大嚿啊，你成個手掌咁大，咁係好 soft 啦，同埋好 squishy， 係啦，即係勁 soft 勁 squishy 咯，超 soft 超 squishy，你會見到係有隻手指啊微微升上嚟，因為呢個12蚊我就買咗，好平呢個。咁然後咧就買咗個貼紙啦，咁就係呢一個嘅，咁啊3蚊，我見佢勁抵3蚊雞我先買，即係平時啲貼紙出去買最少都5蚊一張，係啦。咁然後就買咗個去周倉度買咗個紅帶嘅公仔啊，好得意啊，刷緊牙㗎。咁跟住就買咗2卷嘅 NT 啦，咁就係10蚊有2卷連埋1張嘅分裝卡，咁我覺得係真係勁抵咯，好冇？10蚊有2卷係連埋1張分裝卡㗎，嚇。跟住咧就買咗一 pack 嘅分裝卡啦，開咗。咁首先有思噎仔嘅 Melody 嘅，有係思噎仔嘅。跟住有個 Macron 嘅，跟住有個唔知咩嚟嘅，應該係中本部，跟住紅本源嘅 Nine Friend 嘅，咁然後呢個唔知乜鬼，跟住呢個就係 Nine Friend 嗰個嗰啲 Nine Deco 嗰個嘅 wallpaper 嚟㗎，呢個都係啦，就咁多，即係呢個都好抵嘅，都係5蚊有10張好啦。咁跟住有個爆炸糖啦，咁呢個其實係上個禮拜嘅東東。咁跟住咧就去周德倉度買咗呢一個嘅花嘅點講咧 sticker 應該係 sticker fix 嚟嘅，係啦。因為見佢幾靚，所以我就買咗啦。咁佢係有40張啦，係啦。咁然後我就去周德倉度買咗，終於買到時個 JDP 碌嚟碌去，得啦。咁啦，跟住去周德倉度買咗個 Nine 嘅水杯啦，係啦，係勁靚咯！呢一個水杯真係開唔到啊，大佬呀！咦，開唔到，開不到，開到。因為個紙皮好鬼硬啊，咁就係呢個，你變咗吉㗎，乜都冇㗎。咁就係呢一個啦。我開頭以為佢玻璃，點知係膠嚟嘅。跟住個蓋就咁樣冚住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就買咗個大安哥嘅貼紙嘅，咁啊19蚊啦。咁開先，咁係有39張嘅貼紙。咁呢個係我即刻買咯，因為見到係都幾得意嘅，係啦。嗰啲貼紙去咗邊呢？呢度係啊，就係呢張，哇，好得意啊！全部都係大黃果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幾得意！
哇！呢個19蚊啫喎，竟然有咁多嘢，即係而且好得意嘅。佢即係佢咁樣分開個身體，蛋入邊就有啲貼紙喺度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呢個真係好得意。跟住呢條就係絲帶嚟嘅，黃色絲帶嚟嘅。咁跟住就有呢個正版嚟嘅嚇。係，咁今次嘅 haul video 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就想額外講翻少少嘢先啦。咁如果你有興趣聽，你就聽啦。唔想聽嘅話，咁你就下邊撳個 like，然後去睇我第二條 video 啦。係啦。咁我就想講翻先啦。咁其實呢啲咧我呢啲喺 DIY shop 嗰度買咧。咁如果你問我幾多錢咧，就15蚊啫，都 OK 嘅個價錢都。因為我見外國嗰啲好難開啊個包裝，你開唔到嘅佢。咁我見外國嗰啲都係用呢一隻牌子，咁我就見到呢一個，跟住就買咗啦。咁呢個係整到 squishy 㗎，咁我遲啲就會 share 俾大家睇啦。咁如果係即係我會整一嚿用呢啲整嘅 squishy 嘅，咁就然後整完出嚟之後，我就會擺上 YouTube 同大家 share 點樣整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大家就可以喺 DIY shop 度買到嘅。咁呢啲一包入邊有一支就15蚊嘅，咁我就買咗6個啦，咁就係90蚊啦嚇。咁我幾乎買晒所有色啊，我係爭嗰啲細支嘅冇買，係啦。咁今段 video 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